坊間咧有個迷思嘅就係哇乳暈啊越大啊同埋越深啊，就係呢個性經驗咧就越豐富啦。嗰個女性個 partner 係因為單你個乳暈唔夠靚，或者個色唔啱使嘅話，咁而嫌棄你，咁嗰個都算把啦，係咪啊？熄燈咯，無論男女啦，高潮之後咧個乳暈咧佢會皺埋嘅喎。男男女女加點情趣 ，Hello 啊 Kman Hello Alison，Hello 啊各位嘅觀眾朋友 ，subscribe 我哋健康好人生嘅 YouTube channel， 我哋可以逢星期四晚上時間首播見嘅。哇，今集呢個話題都幾香豔嘅咩？我哋講下乳暈啊，係嗰個地方好似好少人去講喎，我哋之前有講過乳頭。係都有講過胸部，但係又冇特別去講乳暈。係冇錯，係有啲咩迷思啊？對於呢個地方，嗱其實咧就乳暈咧就原來男女都大不同嘅，係即係咧嗱男性咧嗰個乳暈咧其實就大約係1寸度。OK， 但係女性咧嘅乳暈咧，大約係1.5到4寸度，因為係真係嗱上天咁樣設計咧，即係都係有佢嘅功能喺度嘅。咁嗱，先講佢個功能係咩咧？咁原來咧就係嗰個乳暈咧，就係唔係 for 裝飾嘅，係真係有用嘅。咁樣嗱，因為咧佢就會係咧，即係有一個即係蒙哥馬利咧嘅腺體啊。咁嗱，即係其實如果大家即係留意翻嗰個乳暈咧，就係喺嗰個面咧都唔係話即係全部都係光滑嘅，都有啲粗糙嘅，即係好似少少嘅呢個凹凹凸凸咁樣，凹凹凸凸嘅咁樣樣。原來佢係愛嚟咧，即係分泌咧，就係一啲滋潤咧嘅呢個即係油脂咧，去潤滑翻嗰個乳頭嘅。呢個第一樣嘢。咁好啦，點解個女性嘅乳暈會大啲咧？咁就係咧，其實咧就係哺乳嘅時候咧，就方便個 BB 啊，即係啱啱出生嘅 BB 咧，佢其實咧即係可能係呢個都未開到眼嘅時候，佢就要靠氣味去揾翻媽咪咧嗰個胸部去食奶啊咁樣樣。咁其實咧呢個氣味喺邊度發出嚟咧？原來就係個乳暈發出嚟嘅咁樣樣。哇！唔單止係個顏色喎，原來有陣味啊，都係關佢事嘅。係啊，冇錯啊。咁但係其實呢一個所謂嘅長度啊、大細嗰個圈咧，會唔會隨住年齡或者其他原因而改大改小嘅咧？會啊嚇！咁嗱，其實嗰個圈咧嚇，咁就係好受一個即係雌激素嘅影響嘅。咁所以其實係女性嚟講咧，就係嗰個乳暈嗰個 size 即係嗰個大細係啦，大細其實受咩影響咧？就真係受佢自己個體重，同埋咧就係嗰個乳房咧嘅大細影響嘅。即係話其實咧體重越大啦嚇，即係應該體重越重啦嚇，應該咁講。同埋個乳房咧越大咧，咁佢嗰個乳暈嘅比例咧都會大啲嘅嚇。咁嗱，但係咧就唔係越大越好嘅，我哋唔需要乜嘢都追求咁大㗎嚇。咁你睇其實你要睇比例。咁有個研究咧就係問翻啲男性咧覺得女性啊，即係呢個乳暈同埋乳房咧嗰個比例，佢哋覺得即係咩比例係最靚咧？咁樣樣。好啦，第一個最靚嘅比例就係1:6。係，所以真係唔需要太大嘅嚇。咁另外咧，即係第二個比例咧就係1:4嘅。咁樣樣，咁又唔使太細喎，真係。係啊，唔使太細。除咗講大細，仲有顏色㗎喎。係啊，冇錯。嗱，當然啦，就係有好多坊間咧有個迷思嘅就係哇，乳暈啊，越大啊，同埋越深啊，就係呢個性經驗咧就越豐富啦。嗰個女性咁樣樣，呢個係冇科學根據啊。係啊，嚇冇科學根據㗎。咁所以咧就係其實一個女性嘅嗰個嘅乳暈嘅大細。係呢個有好多嘅因素影響嘅。好啦，第一就係佢天生啦，即係等於有啲人皮膚白啲、皮膚黑啲咁樣樣嚇。咁另外嘅就係可能佢經常着一啲好緊身嘅 bra 咧，咁有摩擦都會可能係黑啲嘅嚇，可能係深啲。另外一樣嘢就係嗰個雌激素，即係如果個雌激素咧係多咧嘅女性咧，咁佢個乳暈咧都會大啲或者深色少少嘅咁樣樣。咁所以就係話雌激素好高嘅時候咧，個乳暈會深色啲，咁但係咧換句話講咧，就係女性嘅更年期咧嘅時候咧，就即係雌激素就開始就慢慢跌啦。咁好多時候咧，即係過咗更年期嘅女性咧，就係個乳暈開始就會淺色啲，甚至有啲係淺色到冇色㗎，即係同翻個皮膚嘅色咧係差唔多。哇！呢
個真係未聽過喎。係啊，以為淨係即係可能暴雨嘅時候，啱啱生完小朋友嘅媽媽個雨雲會變深色，因為好似頭先希文話齋，要方便個未係好睇得清楚個世界嘅 BB 仔揾嘢食，但原來係會變色，會變淺色㗎。係啊，同埋咧可能即係更年期嘅女性咧，即係嗰個乳暈都係會即係呢個細翻嘅，因為冇咗個雌激素啊嘛，咁樣嚇。咁嗱呢個咧就係對女性咧嗰個嘅情況底下咧，就係呢個變化咧就係都係正常嘅。吸貓一口活到99，擔住個魚係代表生生不息。想養生又養心，即刻收睇《解鎖易經養生秘訣》，活出健康好人生。情況底下咧，就係呢個變化咧，就係都係正常嘅。咁但係咧，男性如果雌激素過高咧，我哋都有時都見到有啲個案係咩？就變咗佢嗰個乳房會脹啲嘅嚇，咁同埋個乳房會大啲嘅。咁其實即係如果男性雌激素過高，突然間咧個身體有啲咁嘅變化咧，咁就一定要去睇醫生啦。明白嗱，如果我哋一般人嚟講啦，話哇，我哋中意見到個胸嘅時候，可能男士會覺得啊，會刺激到佢有性幻想啦。係，但係其實呢一個部分都真係有性興奮嘅作用㗎喎。係啊，有㗎嚇，因為嗰度係好多神經線嘅。咁嗱，你尤其是女性咧，因為真係成樣嘢咧，就係幫你去哺乳啊嘛。咁乳暈咧嗰個神經線係好多嘅，咁所以咧其實咧就有個研究咧就係發現咧82%嘅女性啊。就係講咧，就係其實如果係即係刺激咗嗰個乳暈咧，係佢嗰個性興奮咧嚇會嚟得快啲嘅。咁但係其實男性咧都有嘅，即係差唔多成52%咧嘅男性咧就會覺得就係如果個 partner 咧就係呢個錫佢嘅乳暈啦或者乳頭啦嚇，都會有性刺激嘅。哦，係講開呢個性刺激，又有個新發現，今日俾 Kman 同大家分享一下先。係嗱，其實咧就即係有個 study，我覺得係幾得意嘅，就係 Archives of Sexual Behaviour 2011年啦嚇，咁佢就即係用嗰個即係eye tracking 啊，即係咧就 track 翻啲男士咧嚇去睇女性咧嘅胸部究竟係睇邊度啦，同埋咧佢對眼咧係停留喺邊度耐啲啦咁樣樣，咁啊發現咗2樣嘢嘅。好，第一樣嘢係咩咧？就係原來男士咧都真係咧即係中意睇啲大胸嘅女士嘅，估到啦。咁啊發現咧就真係停留得耐啲嘅喎。咁嗱呢個咧就係即係 no surprise 啦嚇，估到咁樣樣嚇。好啦，另外咧就要睇翻咧就係佢即係呢個乳暈嘅顏色啊嚇。咁好啦，就俾啲男士去睇翻，就係有啲咧就係非常之淺色嘅，淺色到淡晒嘅咁樣樣嚇。咁好啦，另外咧就係呢個中間啦，中間嘅位置啦嚇咁樣樣嚇，即係呢個啡色啦嚇咁。咁另外咧就係呢個深啡色啦咁樣樣嚇。咁啊未到黑嘅嚇咁樣嚇。咁原來發覺咧就係其實男士咧停留最耐咧嘅呢個即係顏色係咩咧？就係棕色同埋咧就係呢個即係少少嘅深啡色嘅咁樣樣。反為咧就真係好淺，淺到即係幾乎冇咁樣樣咧，就其實唔係咁吸引嘅喎。仲以為咧有時我哋去下啲博物館見下啲好古舊嘅雕塑像，尤其是係古係歐洲嗰邊咧，咪好多其實成個雕塑像都係冇乜顏色，連個乳頭都冇顏色嘅，仲以為嗰種先至係最極致嘅美添。其實咧，原來我哋即係去睇翻咧，就係嗱乳頭嗰個顏色咧，都係呢個受個雌激素影響噶嘛。係。咁變咗就係其實如果你雌激素咧高啲嘅時候咧，你嗰個嘅乳暈啊同埋個乳頭咧都會係深色啲嘅咁樣樣嚇，即係正常嘅深色啦咁樣樣嚇。咁呢個其實咧都係愛嚟咧吸引異性嘅咁樣樣。嗱，咁我哋之前都有好耐，我記得係好耐好多，可能真係年幾兩年前嘅事啦，探討過呢個係咪可遇不可求嗰個話題啊，好多人中意追嗰個粉嫩嘅感覺啊，要有粉紅色啊，有啲初戀嘅感覺，咁連個顏色咧都好講究嘅。咁其實為咗乳頭變成粉紅色，啲人可以去到幾遠咧？哇！而家其實又真係好多即係啲商業咧嘅即係 marketing 啊嚇，咁樣咧就即係去呢個不停咁樣去標榜咧，即係連個乳暈咧都要即係粉嫩色啊嘛咁樣樣。咁我見到就真係有一系列嘅，即係咧去到咧由磨砂啦、美白啦，即係講緊乳暈喎嚇，磨砂、美白啦嚇，到 full mask 亦都有啦，即係敷嗰個
位，得個圈咁樣，嗰個圈嚇咁樣樣。咁啊有啲咧就我覺得就真係誇張咗嘅，就係去紋色啦。即係好似紋嘴唇色咁樣，紋眉啊、紋嘴唇咁樣。但係其實我想講，即係你去紋咧，你嗰個地方會硬嘅，即係你等於紋唇咁樣咧，你摸落去咧，其實係硬咗嘅。佢變咗咧，其實你嗰個神經咧，其實會遲鈍好多嘅嚇。咁所以呢個就即係我覺得要個人嘅選擇，係咪真係有咁嘅需要咧？咁樣樣嚇。咁有啲淨誇張到可以做 laser 嘅。哇！面有反骨啦，擺咗20對啦。臭鞋，擺架單車，擺好多垃圾喺度喎。風水長知識，八進風水玄學，同你一齊長知識。即刻去25度生活 YouTube 頻道收睇啦。咁有啲淨誇張到可以做 laser 嘅。哇！係咁嗱，呢啲就比較即係我覺得係極端啦嚇咁。我覺得如果講真個 partner 係因為單你個乳暈唔夠靚，或者個色唔啱使嘅話，咁而嫌棄你咁嗰個都算把啦，係咪？熄燈咯，做咩啫？係啊，喂，但係講開其實因為呢個部分都係有一個好自然嘅聯想，就係同哺乳有關啦。係冇錯，就係 BB 仔要揾嘢食嘅一個好主要、好原生嘅一個嘅原因，所以點解可能男性對於呢一個部位係特別着迷嘅？係，但係我聽過有朋友咧，都真係真人分享話俾我知，唔係個個哺乳嘅媽媽咧都可以享受到嗰種嘅幸福感啊！係，因為真係有一種嘅病咧，係由呢個地方而嚟嘅，係叫做 sad nipple syndrome。點解個 nipple 要 sad 啊？係啊，傷心的乳頭。哎呀，嗱，其實咧，即係呢個係好經常喺哺乳嘅女性咧，就係會經歷嘅。咁因為點解咧？即係哺乳嘅時候咧，就係個 BB 咧係即係一路係咁樣吸，同埋唔係吸一次喎，長期即係可能幾個月嚇，日日咁樣去吸嘅時候咧，就嗱，當個 BB 咧係一路去吸嗰個即係乳頭同埋乳暈嘅時候咧，咁個媽媽發生啲咩事咧？就係佢其實係刺激咗體內咧嘅催產素。嗱，其實催產素咧都係好嘢嚟嘅，咁就變咗咧就係令個媽媽咧同嗰個 BB 咧就有一個親密感。但係個問題係咩咧？就係你有催產素嘅時候咧，就會抑壓咗咧多巴胺嘅分泌。咁多巴胺咧其實就係我哋嘅開心啊、興奮啊嘅快樂荷爾蒙嚇咁所以咧就係如果太多嘅催產素，因為不停咁刺激啊嘛嘅時候咧，就會撳低咧嗰個嘅多巴胺。咁所以有啲嘅媽咪咧就會覺得就係有少少係莫名嘅悲傷咁樣。係啊，我呢個朋友就真人分享啦。佢開頭話俾我知，佢生完第一個小朋友，咁就餵母乳啦，餵咗都唔夠幾日，就開始覺得自己懷疑係咪有啲產後抑鬱咧？真係突然個人係好唔開心。佢本身係好開朗嘅一個女仔啦，跟住後尾就去見醫生，以為要去睇心理醫生。咁後尾個醫生咧好英明，就幫佢診斷到原來佢就係有呢一種 sad nipple syndrome。係，總之佢餵哺母乳，當乳液離開佢嘅身體嘅時候咧，就會自然有一種嘅抑鬱產生咗出嚟。咁又真係好神奇喎！一停止唔餵咧，個人就冇事咯喎。係，因為嗰個催產素冇分泌咁多，咁嗰個自然咧就冇抑壓嗰個多巴胺。係啊，所以有時候都可以多啲留意下自己嘅身體狀況啦，睇下究竟自己而家呢一刻發生緊啲咩事咧？仲有一樣嘢提下大家，下次如果真係有性興奮嘅時候咧，Kman再送多一個 tips 俾你，留意下個乳暈有啲咩嘅改變㗎。喂，原來咧好得意嘅，即係有一個生理變化㗎。原來咧就係即係無論男女啦。高潮之後咧，個乳暈咧佢會皺埋嘅喎。下次係咪真係有咁嘅留意觀察到嘅話，話翻俾我哋知啊嚇！又或者有啲咩問題想問下我哋嘅話咧，都可以 WhatsApp 或者 email 俾我哋㗎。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吸貓一口活到99，擔助語係代表心生不息。想養生又養心，即刻收睇《解鎖易經養生秘訣》，活出健康好人生。喂，睇完片唔好走住啊！記得要訂閱我哋會繼續同大家分享健康同埋養生資訊，陪大家追求健康，享受精彩人生。